早晨，早講過嘅呢個現場版咧，終於實行啦。冇錯冇錯，之前都有講過啦，就話咧一定要有觀眾嘅環節啦。冇錯，冇觀眾參與咧，唔算陰雷。今日啦，海選大家。咁我哋今次個賽制咧就非常之簡單嘅，一開波初選係4個為之一組嘅，4個咧就每人唱半首歌，自選嘅，即時咧我哋會喺 chat room 度咧投票，所以係你哋決定邊個晉身嘅。係啦，4揀1，所以 total 最尾咧就會得到4個係啦入決賽。係啦，如果4個咧再唱一首副歌，之後又一樣，又係你哋投票。係。咁最高嗰2個就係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好啦，咁啊各位，呢個就係 A 至 D 組嘅賽事啦。早晨啊，早晨，你好，你今日唱咩歌？唱急口令好唔好啊？可以。咁我嚟噶咯喎，自己彈吉他。剛剛相識於4時，約你看到是海邊走多走到零時。連等多一等都太遲，這個節奏約會你可滿意？尖沙咀書店開始跨2日到拜花市，就突然求婚於首爾，還嫌不夠快，下秒用爸媽分解辦理簽字。深刻新居的鑰匙，你去佈置，我入住一邊揀窗紗買陶瓷。搖籃給初生的女兒湊夠2個，我問你可要試？是否小哥好一要爸爸，而馬上直上考試，未學吧已識填詞？這些家長策略必須一戀我就要知。其實我想我共你緩慢一點，無謂要一晚盡獻全部的戀。人逢亂世，若愛慢了，萬一再受到細菌感染，下次恐怕再添加變。既然需要找個伴侶，抱緊去睡眠，找到記得橫行直衝找一間酒店。凌晨如果1秒就發現，別再歸鎖人半天。其實我想過共你遊進花園，奈我一條就到就被婚宴。條長路遠，沒有慢線，或者過10秒4分開始，全城淪陷車輛炸上天。一望天際千種美好，全部變碎片。共你偷生，我才唔怕再細算太短。想跟你甚多也做甜，不需要留一線。Alright，多謝。OK， Thank you，我覺得幾勁咁啊！做咩啊？我頭先唱咗出街啊，原來唔知喎。仆街！我頭先唱咗出街喎。屌，少少波幅一定有啊！咁啊暫停啦。其實個票數都好明顯啦。得獎者係想同雞翼上台唱急口令。OK，A 組冠軍。OK， 圈住佢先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下一位係張老師複製忍者。唔通真係10秒唔出聲就抽過噶咯喎。9、 8、7、6。喂，sorry。哇！我都驚啊，我都好緊張啊，大佬，下撚算。OK， 好，唱咩？今日想唱 Dummy 啊，希望可以同奕迅一齊想唱 Dummy。好撚勁啊！佢把聲。OK，let's go 啊！你啊！佢連講嘢都有啲。甩繩斷彎手指，微利目光指住群絲中似亂跳字，有病向淺中醫，以法術沒法救治，失笑中失控新標誌，黑鏡中一個失數而沒意義，自認真出事萬人零細一致，目露凶光更是懷疑原來故事，沒路盡是自動生死，就像多聲道亂植入決詞。要活着到別幼稚 ，Dummy， 你我有試過，指定存在意義 ，Dummy， 布偶似斷纜製造懸疑怪事 ，Dummy， 放輕佢放肆學習還未算遲，Don't be dummy。
喐一喐手指，純屬野史，道理本質卻變父子相當可，邊做醜事道別放肆，再去終止這種票，繼續開始道別過去，從頭灌溉現在開始。等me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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警告翻先，歌手係唔可以參加嘅喎，現役歌手，即係你唔係姜老師本人啊嘛。唔係 OK，咁你可以翻去等消息啦。Thank you。多謝，拜拜。即係 confirm 啫，係費事啦。不是。好分字喎呢啲都。係我哋要公平個賽制噶嘛。真係。係啊。職業選手唔可以參加嘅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夠鐘啦。好。結束意見調查。D 組得獎者係姜老師複製忍者。我唯一一個斟酌就係唔知佢係咪真人。哦，係啊，驚係真人。如果係我即刻 DQ。哇，黐線喎！係啊，係多出1000票喎呢個。我中意佢哋討論，即係覺得咁樣先係一個比賽啊嘛！比賽就係要有一個激烈嘅討論。冇嘅，呢啲運氣就係咁嘅陣時，就睇你派咗喺邊組就更加刺激啦。呢個遊戲就係要有呢種刺激感。好撚緊張我都。係啊，越嚟越好玩啊！好開心啊！今日呢個 live 玩得〜